一年度嘅業績係幾多啊？average 啊，差唔多係過百萬肯定有咯。Hi， 我係 Jenny， 今日我喺睇 Fully Food Expo， 我想介紹大家一個商家嘅品牌故事嚟。呢個係福鼎香嘅 Kelly 嘅話事人。你嘅品牌啊係點樣開始㗎？ MCO 你哋應該知道啦。咁我嗰段時間咧，我又係失業，跟住我老公又冇嘢做，我又問佢：你識做咩？佢話識做肉乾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做肉乾咯。咁咧咁多美食啊，你會揀肉乾嘅點解啊？第一係我老公中意食，第二係因為我哋學到呢個手藝咧，好古早味，80年代嘅老味道。古早味好啊！咁呢個創業路途中啊，有咩令你最難忘嘅咧？最難忘嘅就係啲客仔買咗我哋啲肉乾翻去食咗，跟住會翻返嚟同你講：哇，好耐冇食到咁嘅味道啦！呢個係最有成就感㗎啦，古早味啦，哇，傳統嘅肉乾啊！最傳統嘅肉乾嚟嘅。